今日阿陳總嗌我嚟佢屋企會所喺度度緊假，睇咗一下，佢話佢秘書特別中意呢度。我嚟咗探咗幾圈咗之後，我都特別中意呢度，尤其好多香港同胞可能會更加中意呢度。阿陳總話佢哋呢個會所屬於全中山目前唯一一個喺小區下邊係經營得最好嘅。咁有兩個泳池啦，我哋下邊呢個巴厘島嘅風格，咁背後咧仲有一個室內嘅恆溫泳池。之後仲有桑拿房，仲有健身房，仲有 high tea 嘅地方，所以呢個會所嘅話，可以話喺全中山目前嚟講，佢係維護得最好嘅，唔似我哋依家嘅四大宅先得200-300戶。咁我諗下，到時候佢點可能維護得好呢？但係因為呢個小區嘅體量咧係比較大，第二個咧，陳總當其時買嘅時候咧，去到2萬幾蚊嘅單價，咁依家加推11度嘅話，依家就13000到15000。大裝修，第三個咧，呢度嘅交通位置係比較正嘅。我哋嘅後邊咧個方位咧就中山嘅北站，而且離高出口又近，所以基本上嘅話呢個位置有一種度假嘅風格，我特別中意呢度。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先睇下呢度，估下呢度係邊個。第二個有興趣嘅再翻嚟睇一睇啦。